即係你爬上嗰嚿石頭。嗯。咁咪行完山要翻酒店。嗯。嗱，冇草踩嘅地方咧就好難行啦，反而有草踩嗰啲咧就唔會驚跣啊。冇晒草踩嗰啲咧就好容易跣嘅。我哋兩個咧第一次行大陸嘅山。佢咧，我妹講翻俾我聽啊，啱啱10幾個先翻嚟。佢咧就攞賣晒啲股票同埋啲基金咧，就攞4000。嗰度有石頭封住咯。係啊，嗰度有石頭封住。嗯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嗱，跟住咧，仲要咧。